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金飛燕莊太啊。今日咧我就嚟同大家分享一個白貝木耳紅蘋果湯㗎。咁呢個湯水咧有咩功效啊？佢就有通心血管啊，同埋降血脂嘅功效嘅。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都市病真係年輕化咗啦，膽固醇又高，血脂又高，咁所以咧平時我哋多煲呢個湯水咧，俾我哋屋企人去保健啊，好好㗎。我而家同你哋介紹下個材料啦。咁我哋所用嘅材料咧，如果4個人嘅2日份量，我哋就需要用到2兩嘅白貝木耳、3個嘅紅蘋果、8粒嘅紅棗、1塊果皮同埋瘦肉。咁我哋嗰個白貝木耳，你哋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個背脊係白色，前面係黑色。咁呢啲白貝木耳咧，出邊一般你哋買到嘅咧都係一朵一朵嘅。但係我就比較喜歡用呢啲白貝木耳絲啦，因為我貪佢方便同埋比較安全性啲，又冇其他嘢加落去嘅。而我哋呢個白貝木耳絲咧就叫做清水木耳，所以我就用得安心啲咯。冇嗰個丁嚟講咧，亦都係比較輕稱啲，咁平啲啦，計起數上嚟亦都。咁而我哋個紅蘋果咧，就要買翻嚟嘅時候，要煲之前咧，將佢個皮去咗佢，唔好要個皮。咁將個蘋果切開4邊，去咗個心都唔好要，用3個紅蘋果。咁跟住呢個紅棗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去咗個核去啦。因為如果紅棗留核咧，就會燥嘅喎。紅棗就要去核，我哋一般就落8粒至10粒度啦。嗰個瘦肉咧買咗翻嚟咧，將佢切咗一片片，咁要嚟煲湯啦。咁呢個白貝木耳湯咧，如果你哋能夠煲到佢2個鐘頭度咧，見到佢起晒膠，其實係最好嘅，功效係最好嘅。唔好話稀汪汪就攞嚟飲啦，煲到佢濃啲，因為佢真係咧，有啲人講好似通坑渠咁樣，通心血管，通咗啲污糟去，咁預防呢個心血管閉塞嘅。咁如果嗰個紅蘋果點解我哋要加落去呢？就因為紅蘋果咧，佢個抗氧化咧就好豐富㗎。如果我哋落咗紅蘋果落去咧，佢就預防呢個血脂高，同埋有對呢個血脂減低呢個血脂高有幫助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加呢個紅蘋果落去啦。紅蘋果、白貝木耳、紅棗同埋呢個瘦肉果皮一齊煲呢個湯水咧，係好好飲㗎。咁我都希望你哋多啲去煲呢個湯水俾你屋企人啦，有預防呢個心血管閉塞嘅。呢個湯亦都好方便，煲落去亦都好好飲。我有一個客人啊，嗰個例子真係都知道佢係有塞咗個心血管㗎。後尾佢就叫醫生俾啲時間佢，唔好即刻幫佢通，佢就自己翻去咧，連續飲咗呢個白貝木耳紅蘋果湯，連續飲咗23日。再去復檢嘅時候咧，醫生覺得好奇怪，唔需要通波仔啦，你自己已經通咗啦咁樣。咁所以呢個白貝木耳湯咧，我覺得值得去廣泛宣傳俾每一個家庭去享用下呢個湯，為你嘅家人去煲呢個湯啦，飲多啲啦，1個禮拜起碼都希望飲到1次。多謝大家。